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快速食譜啊！呢個食譜咧真係可以，你諗唔到煮咩，你又可以煮下呢一個，又或者趕時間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煮下呢一個，因為咧都非常之好食同埋易食啊！係乜嘢咧？就係薑啤雞翼啦！即刻開始。首先處理下啲雞翼先，呢個雞翼咧雪藏雞翼啦，咁啊攞翻嚟之後咧就用鹽水浸咗佢30分鐘，咁啊倒走咗啲水噶啦已經，咁啊而家咧就要醃一醃佢先，嘣，調味料好簡單，咁啊有呢一個洋葱粉、蒜粉、糖，撈先，跟住生抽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咧就保鮮紙包住佢啦，咁啊醃佢咧起碼30分鐘。咁啊如果咧你唔係即刻煮嘅話咧，包住保鮮紙之後放落個雪櫃嗰度醃啊嚇，千祈尤其咧天氣熱嘅時候咧一定要咁樣做啦。假如咧你冇蒜粉同埋呢一個洋葱粉嘅話咧，你可以豉油啦、糖啦加少少雞粉都冇問題㗎嚇，已經係夠晒味㗎啦。咁啊如果你覺得我唔要雞粉啦咁樣冇問題，豉油同糖咧都得㗎啦，咁解啦，我唔要糖啊，就咁豉油咯，或者豉油都唔得啊，就咁鹽咯。其實 up to 你嘅啫，只不過係呢一個醃佢嗰個原因咧，就係想俾翻啲底味佢嘅嚇。OK，咁我哋而家去醃一醃先。嗱，呢個薑啤雞翼咧，其實咧你就咁齋雞翼都得嘅，咁啊，但係咧我又覺得咧好似悶咗少少，我又想咧加翻咧多啲嘅味道落去，咁啊，但係因為呢個餸咧要快咧，咁啊，於是乎咧我哋就用一啲已經有好多味道嘅嘢喺度咧去幫手啦嚇，就係香腸啦，哇！呢一個香腸咧係一個煙燻嘅香腸嚟嘅，咁啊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嗰個味道咧係好多嘅，嗱。我咧就係落3條嘅啫，我覺得嗰個味咧已經係夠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我想嗰個煙燻味多啲，或者係嗰個鹹味落翻嗰個雞翼度係多少少嘅話咧，你可以落多啲嘅嚇。好，我哋咧要切一切佢啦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就將佢切一個三角形咁樣啦，好似滾刀切啦。OK， 腸就切完啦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唔好放太多嘅，因為咧我驚咧呢一個煙燻腸咧嗰個味道係喧賓奪主，因為咧今次我哋係薑啤雞翼，咁我哋想咧食多少少薑味㗎嚇，咁啊正因為如此咧，我哋係會加翻啲薑㗎，咁啊呢度咧有2片薑經已切好咗㗎啦，咁我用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咧薑咧係好容易咧就會乾㗎嚇，咁啊尤其你唔係即刻煮嘅話，你係預備定啲材料嘅話咧，記住保鮮紙包翻住個薑，腸都係切好咗之後咧，保鮮紙包住佢放落雪櫃 ，OK， 好，繼續等下個雞翼先。雞翼經已醃好，嗱，我哋就用呢一個筲箕咧去擎一擎嗰啲水，因為咧越少嘅水分咧煎啲雞翼出嚟咧就越好嘅。好啦，燒熱咗個平底鑊，我哋咧落少少油咯。嗱，我而家用緊呢個中慢火啊嚇，咁我哋咧放啲雞翼點放咧？當然咧就係皮落先啦。嗱，中慢火咧，我哋呢個雞翼咧大概咧就係煎佢2分零3分鐘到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反一反佢噶啦。好，我哋2分鐘過後啦，哇，靚！好，跟住咧我哋先至落呢一個薑片，因為我覺得咧嗰個雞皮要煎得靚咧，唔可以有其他雜質咧，即係影響到佢哋啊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呢一個香腸落去啦。咁睇下你想放成點啦，求其放都得，不過你想啲味道均勻啲咧，你咪放得好啲咯。又或者你係用一個鑄鐵鍋嘅去做嘅，咁啊原來係已經係準備上碟㗎啦，即刻，咁你咪又擺得靚啲咯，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整齊擺好之後咧，主角出場啦，薑啤。嗱，咁啊今次咧，我用呢一隻澳洲薑啤，咁我哋咧打開佢，哇！呢一個好香嘅薑啤。跟住咧就用呢一個中火去煮，咁啊煮到咧嗰啲水分咧差唔多蒸發晒咧，咁就 perfect 噶啦。慢慢等下啦嚇。冇錯，就係煮到咁咧，哇！啲汁咧差唔多冇晒啦，你咧好熄火，即刻上碟啦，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！
哇！點解我話易食咧？就因為你一見到雞翼香腸，梗係夾咗個香腸先啦。好好味，嗰個甜味喺晒度，因為咧個薑啤咧收晒水之後咧，就嗰啲甜味出咗嚟啦。好，試下雞翼先。哇，正喎！very good， 非常之腍，好好食，好啱小朋友食，我覺得。雞翼香腸我哋見到，哇，仲即刻叉落去啊！你唔好話小朋友啊，大人都想叉落去啦，真係。呢隻雞翼好正。講埋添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吔雞翼。